依家係2008年最後2分鐘啦，原來都係有人嘅，但係相對我哋香港嘅 Times Square 就少一大截啦。睇下胡多葡先。呢啲咁嘅時候，梗係攞手機出嚟影相啦。但係睇嚟個答案好似冇秒數喎，咁就大鑊啦。59啦，59啦，59啦，快啲咯！嗱，我哋等用 N85影低2008年最後1秒啊！影下啲人先。我哋周圍係冇乜人嘅，我哋 show 埋你睇咧。啲人開始倒數啦！唔知邊度數返嚟㗎？真係數啱咗！真係唔知點解數到，好神奇啊！Happy New Year！新年快樂！冇啦，好啦，停啦。